dishes on satellites. 今日咧就係咧，即係如果大家睇標題都知咧，即係我哋最近咧就參加咗一個香港觀鳥會嘅觀鳥比賽啦。咁其實咧喺個過程入邊咧都幾多得意嘢嘅。咁其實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啦。今次即係其實我自己都第一次參加啲觀鳥嘅比賽。咁好多謝即係佢哋嘅副主席邀請我啦。咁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呢一次比賽究竟呢個香港觀鳥會係啲乜嘢咧，同埋呢個比賽究竟一啲小分享係啲乜嘢咧。咁同埋即係最緊要就係咧，今次咧係邀請埋即係我個女咧 Ashley 咧一齊去到呢個比賽當中啊！咁我覺得我都想聽下即係佢究竟即係今次比賽啦，即係有啲咩嘅分享啦。咁我哋先咧就講咗一啲嘅即係香港觀鳥會嘅資料同大家分享下，之後咧就一定要問下 Ashley 咧今次嘅一啲嘅分享嘅經驗。咁開始片之前咧，嘅 lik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嘅，咁記得要 like 我哋片 share 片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啦。咁同大家講一講香港觀鳥會啦。咁香港觀鳥會咧就成立於1957年啦。咁喺2002年咧就被認可成為公共性質嘅慈善機構。咁1994年咧成為咗國際鳥盟嘅香港支會啦，亦都2013年咧正式成為咧國際鳥盟嘅成員嘅。咁佢哋一定期都會搞唔同嘅觀鳥活動啦，或者研究調查啦。咁好多時咧都要參考佢哋嘅意見嘅，喺一啲即係建設項目上面啦，或者一啲發展項目上面咧，佢哋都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啦。亦都係推廣緊咧香港嘅觀鳥文化啦，同埋雀鳥嘅環境保護啊嘅工作嘅。咁喺2002年啦，應多位資深觀鳥者嘅提議咧，不如就搞即係第一屆嘅觀鳥記錄比賽啊！至今去到2025年咧，已經係有23年嘅歷史咁耐啦。咁最初嘅目的咧，其實比賽咧就係為咗要眾多嘅觀鳥者嘅一個牙交戰啊！咁更加鼓勵咧提交多啲嘅觀鳥記錄，加強鳥類保育意識啦咁啊！咁所以咧第一屆嘅比賽主題咧定咗就係猜尋情啊！咩係猜尋情咧？點解會咁樣咧？咁猜就係你會預計去邊度咧揾到邊啲雀仔，預先去就係估下咧會有啲乜嘢嘅。咁尋咧就係用觀鳥嘅技巧啦，尋找同辨識鳥類啦。咁啊呢個咧都係我哋去揾雀嘅時候其中一個技巧嚟嘅。咁情咧就係咧呈交觀鳥記錄啦，因為都要你即係觀察員啦、記錄員啦都要交記錄啦，咁先係個比賽噶嘛。咁今次咧好有幸啦，受邀咧入咗白靈隊啦。咁白靈隊係乜嘢咧？就係起於第二屆嘅比賽啊。咁白靈鳥咧係香港個唔常見嘅過境遷徙鳥啦。咁啊攞佢白靈同白靈差唔多。咩白靈咧？就係因為開頭嘅時候咧隊員咧全部都係好資深嘅觀鳥者，咁講都應該大家都有聽過噶啦。咁包括咧前天文台台長林超英先生啦。咁首批嘅華人觀鳥者啊，李維基咁呢個都係啦，即係如果觀鳥即係有翻咁上下時間咧，咁亦都會聽過佢嘅大名噶啦。咁同埋咧，已故港大地理系教授啊吳祖藍博士啦，咁同埋退休嘅副校長陳明銘等等嘅。咁即係頭先我哋聽咗好多即係分享咗即係香港觀鳥會啦，個比賽啦，有啲前輩們嘅一啲即係好勁嘅事蹟之後咧，咁其實都想翻嚟，我哋想問翻即係阿 Ashley 啊，即係阿女女。喂，咁你叫做第一次參加即係呢個觀鳥比賽啦，即係你即係感覺係點咧？緊唔緊張？即係我自己就好緊張，即係講翻咧，我自己真係好緊張嘅，因為我都好驚會拖累到啲前輩們啦，咁啊，所以咧即係都有做啲準備啦，咁啊，但係都想問下究竟 Ashley 你緊唔緊張？都有啲緊張嘅，因為係第一次參加呢個觀鳥嘅比賽，我覺得我自己之前就冇乜經驗。咁就有我驚自己會跟唔上佢哋。咁你會唔會話即係覺得爸爸其實會有經驗啲啊，一定會跟得上啊？或者你其實你自己即係之前出去都係通常都係我哋帶住你出去㗎嘛。咁所以會唔會即係好驚就係啦，即係呢樣又唔識，嗰樣又唔識啊？咁所以會擔心咧比賽之前。都有少少，但係我其實係打算將呢次嘅比賽當成一次學習嘅機會。咁幾好喎！即係我都覺得係嘅，即係我見到你即係翻嚟即係叫做屋企之後啦，你都話想學多啲唔同嘅即係雀鳥嘅知識嘅。咁喺個比賽入邊咧，其實都好多時刻都幾特別嘅，即係第一次同你出去夜晚睇雀仔啦，第一次咁夜去塱原啦。咁其實好多第一次嘅。咁但係其中有冇啲時刻係你最開心嘅咧？最開心嘅話就應該係即係見到隻
啱頭鷹學魚梟嘅時候，因為本身係都冇抱住一個即係好大嘅希望去揾，都係以為會睇唔到啦，但係就突然間發現咗佢。係啊，即係其實我哋一齊去揾嘅時候都係，揾到就揾啦，即係我哋一路好黑摸黑咁行山路啦。你係咪好似已經係第一次咁樣行山路？好似係。係我哋即係好慳掹掹咁去行啦，然後就即係係啦，前輩們帶住我哋啦，咁然後大家都喺度揾，喂揾到咧，又聽聲就聽到啦，就係即係另外一種嘅貓頭鷹啦。咁但係問題，我哋會唔會揾到呢一隻咧？咁我哋就未知嘅。咁但係真係好驚喜，一望到嗰下，即係你嘅心情，哇！會唔會哇一聲咁話出嚟？都有啲啊嘛。都有啲啊嘛。但係你當時表現好冷靜啊，但係你心情好激動嘅。咁啊係咯，即係最開心就係即係見到隻學魚梟啦。咁但係會唔會係最失望就記唔記得即係我哋走嘅時候，即係我同另一個前輩就見到隻豹貓，哇唰一聲咁樣就過咗。嗰一個係咪你喺個比賽入邊最即係失望或者最傷心、最唔開心嘅一個位咧？都唔係，我覺得反而係即係我係聽到啄木鳥啄木嗰個聲，但係就係點揾，企咗喺嗰度睇咗好耐都見唔到佢身影。好近，但係揾唔到。我記得啊，喺個竹嗰度咧，我哋係不停喺度幾個人喺度揾佢嘅身影，即係明明知道係邊一隻㗎啦，即係都係嗰隻㗎啦，但係就係揾唔到就揾唔到，睇唔到就睇唔到。個聲都明明就好近，好大聲係咪啊？篤篤篤篤篤篤，超級大聲，係啊。不過都唔緊要啦，即係都係一個即係有趣嘅經歷嚟嘅，即係我覺得即係知道咗呢樣嘢，咁我哋下一次如果再見到嘅時候，又可能再開心啲咧。咁其實喺今次比賽啦，即係其實啲前輩都好勁嘅，有啲係直頭咧，佢可以聽到有層次嘅，即係呢一陣陣前面呢邊左邊就有隻乜嘢，後邊有隻乜嘢就聽，全部都可以靠聽出嚟。即係我作為即係喺呢個影像世界轉換過嚟嘅人，即係我係靠你知爹哋都係啦，即係影相啊或者觀察啊，去辨認啲雀仔多啊，好少靠聲大約即係有啲好大路嘅都知嘅，但係要去到呢個層次，我自己覺得係好難，同埋今次係好震撼一個就係佢哋係好犀利，即係當然我都知道香港係有啲嘅觀鳥人士好犀利，即係咩聲都聽得出，跟住又可以扮佢哋嘅聲。咁今次其實你會聽到啦、睇到啦，咁啲前輩會靠聽啦，你會覺得哇！點解可以咁樣？好震撼嘅，或者話好難呢樣嘢，因為我自己都覺得難，我而家都學習緊呢樣嘢。咁你自己覺得係點咧？我覺得佢哋好犀利啊！真係，因為我有時候都仲未揾到一隻雀啊，甚至個聲都未聽到嘅時候，佢就話已經有邊隻。係咪即係同爹哋去帶睇完全唔同？爹哋係即係聽到聲有陣時都唔知係乜嘢，可能要觀察啊、影到啊、望到先知啊。花鳥，花鳥，係好。地下至小東，係啦，好搞掂。幾快？係啊，但係佢哋係基本上聽到一次過可以聽到幾種嘅聲，真係好犀利啊嘛！覺得即係我有時覺得自己唔識聽聲去認雀，好似錯過咗好多雀仔咁。同埋其實即係我都聽聲咧，嗱大家可以頭先都介紹過比賽啦，係咯，再重溫翻就係話因為佢其中一樣嘢咧，就係你聽到佢嘅聲，你辨認到佢嘅聲咧，都係選一種啊。咁所以喺我哋咧，如果唔識聽聲嘅話，就好蝕底嘅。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對觀鳥有興趣，對即係咧都可以喺個聲音上面咧，即係進修下，好似我哋咁樣要進修下啦。咁咧記唔記得即係喺我哋比賽嘅時候，Forrest叔叔咪帶住本書咧，亦都送咗本書俾你啦。咁一本即係香港觀鳥會而家有賣嘅書啦。咁你覺得即係呢本書同平時我帶你去書局去買嗰啲雀仔書有冇啲咩唔同咧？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唔同嘅，但係我都想聽你講即係你嘅感受多啲。
我覺得佢裏邊嗰啲雀仔嘅配圖嗰啲啦，都畫得好仔細，好睇，而且本書都係好方便。係，我覺得係，我終於都明白，即係一啲即係觀鳥人士咧，會好中意帶一本書仔出去，因為如果你太大本咧，即係好豐富嘅，但係如果 size 要帶得出去啦，要方便變形咧，即係呢本書係真係我真係覺得係 OK 嘅。咁我都可以即係叫做咧，即係陣間擺翻咧呢本書去，即係唔係話專登同佢做廣告，不過咧，我的而且確係覺得咧本書係好啱，因為除咗我平時喺書局買到嘅書之外，咁呢本書咧。真係可以幫到我哋去觀鳥，即係同變形咯。即係記唔記得我哋喺米埔咧要睇嗰啲畫咧，出嚟咁啊隻都一樣，隻都一樣。啲花紋好似都差唔多，有少少好難睇得出嘅唔同。係啊，就係要一日靠經驗嘅勁啦，一係就即係攞本書出嚟睇下啦，咁所以都有用。咁其實今次參加完呢個比賽有冇嚇怕咗你咧？即係你會唔會話下次再有算啦唔參加都辛苦嘅，因為其實雖然即係佢係即係一個24小時嘅比賽啦，咁但係我哋隊伍因為有小朋友啦，有即係前輩啦，咁未必我哋可以行得晒24個鐘，即係大家都要休息下。咁但係如果再有啲比賽，其實都唔舒服噶嘛，大家都要揾噶嘛。咁你會覺得哇辛苦唔去啦，或者你好想再去，或者好想點樣再準備好啲去呢個比賽咧？我都會想繼續去參加呢啲觀鳥比賽，因為首先我覺得好有趣其實，因為即係我始終都仲未即係之前都冇乜觀鳥，但係今次比賽之後，我先發現原來其實觀鳥都好有趣咯。即係本身我以為係會好無聊，但係當我即係發現每一隻我未發現過、未睇過嘅雀仔嘅時候，我都會感覺到好驚喜。其實斑紋鳥啊，斑紋鳥啊，揾到啦！斑紋鳥，諗住冇啊，頭先見到隻斑紋鳥啊，係啊，搞掂啊！咁今次咧，我哋咧白營隊叫做揾咗97種嘅雀鳥啦，咁喺2日入邊啦。咁另外咧，其實今次比賽咧，其實無論係觀察到啦、聽到啦，又或者係加分項目咧，就例如影到有嘅隻腳環啦、有鰭啦嘅雀仔咧，都會加1分咁嘅。咁其實今次咧，其實大家都好犀利啊，因為總共咧就揾到179種鳥類啊，佔全港嘅鳥類咧係30%咁多嘅。咁其中咧又發現到有啲咧係黃胸鵐啦，有啲即係叫做黑臉琵鷺啦，同埋小青嘅鷸啦，呢啲嘅比較罕見嘅鳥類嘅，係即係我相信其實好多人都會即係唔係好明嘅，因為有陣時覺得攞相機當然係好，即係攞相機可以記錄低，可以翻去再查翻都係好。但係其實就算你影唔到咧，就望到咧，有陣時其實好似即係好多人都會咁講啊，捉 Pokemon 搜集一啲小精靈咁樣。係咪即係有呢種心情？即係哇！我又發現咗一啲唔同物種，或者發現到佢哋唔同嘅形態啦，即係有一啲係繁殖魚啦，有一啲係行為唔同啦，或者我哋喺鳥屋望出去有一啲行為你係有可能未見過啦，其實啲都好有趣嘅。係咯，咁啊，即係辛苦 Ashley 同我哋做個訪問啦。咁我哋睇下，即係下一次如果再有咧比賽咧，都同大家咧拍下啦。即係今年雖然即係拍唔到太多即係觀鳥比賽入邊嘅，因為其實我自己都緊張，我都好少攞啲機出嚟去影啦。咁因為我好想專心去做，所以我唔係影咗好多。咁但係希望今次個分享咧，可以令大家認識多啲香港觀鳥會啦，呢個香港嘅觀鳥比賽啦，或者香港嘅一啲生態啦，雀鳥嘅生態。咁雖然即係我唔係一個即係哇已經係幾十年或者10幾年觀鳥好有經驗，可以帶到俾大家一啲好超級嘅一啲知識或者體驗。但係就希望我哋嘅分享令大家中意啦。咁我哋下一次再揾更加多新嘅嘢同大家分享。咁同埋咧就係 lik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分享下啦。拜拜。頭先有老鼠行過，但係我睇到，你睇到係嘛？但係我見你冇好冷靜喎，行過都。因為我唔驚老鼠啊嘛。老鼠算唔算生態啊？